聽我講，出門見咗紅樣嘢就冇執，執咗隻人菜兩空噶啦，瀨晒嘢噶啦。吓，咁大鑊，邊5樣嘢啊？第一樣十字路口嘅錢你冇執，唔係啩？有錢都唔執，咁咪笨？你有冇試過執過錢呢？又執過幾多錢呢？嗱，我曾經執過5蚊雞，當時好開心，用腳踩住之後望下周圍有冇人，冇人嘅話就嗱嗱聲裝起身啦。嗱，老一輩教我哋係執咗幾多錢都要掉翻1蚊幾毫落去嘅。咁你家鄉有冇呢一種講法呢？吓，嗱，講到執錢，咁老一輩人亦都話啦，十字路口嘅錢唔好執咁話。咁點解要強調十字路口呢？因為你見到嗰啲老一輩嘅人好慣喺十字路口啊、街邊嗰度燒嗰啲金銀衣紙俾嗰啲老友記嘅。尤其係用條紅繩綁住嘅錢擺喺路邊就更加唔執得啦。點解唔執得呢？係因為民間有種講法，話呢一種錢叫做借命錢，唔知邊個高人指點嘅，話當一個人諸事不順啊，覺得自己好黑仔，又或者係患重病嘅時候，就用一條紅繩綁住啲錢掟喺路邊。咁如果俾人執咗嘅話，自己啲衰運都會跟埋走咁話。呢一種做法就叫做破財擋災啦。老一輩人認為，如果執咗嗰啲借命錢，即係等於借出壽命，將一啲唔好嘅嘢、衰嘅嘢轉移到自己身上，會帶嚟不幸咁話。所以話唔可以執十字路口嘅錢，就係咁解啦。咁當然呢一個講法係唔科學嘅，但係呢一個迷信嘅講法喺古時候老百姓認知水平有限嗰個年代就好多人認同啦。不過撇開迷信嘅嘢唔講先啦，如果平時執嗰10蚊8蚊係無傷大雅，但係如果執嘅數量太大嘅話，就要謹慎謹慎再謹慎咯，因為有可能係騙子想裝你入靚，作你一筆啊！嗱，呢啲事例喺早幾年係好多，曾經我喺車站亦都遇到過。咁當我行過去嘅時候，騙子專登喺我前面扮到唔覺意掉咗嚿錢落地，係扮唔覺意嘅咋嚇，等我去執。咁當時我見到咁大嚿錢，真係嚇咗驚。你估下我有冇執？肯定冇啦，驚噶嘛，係咪？咁後嚟我先知道，原來騙子想等人去執佢嗰沓錢，等邊個執咗佢沓錢之後，佢就會衝過去同嗰個人講啦，呢一沓錢係佢嘅。咁當你好心俾翻佢嘅時候，佢就會喺你面前專登咁數下，唔夠數喎，係咪你收埋咗我幾張啊？就會屈你俾翻嗰幾張佢啦。咁結果咧，肯定係自己損失慘重啦，係咪？嗱，仲有另外一種情況，我亦都遇過喎。當時候剛出嚟做嘢，咁喺我前面有一個人踩住一部爛單車，踩得好快，專登跌咗一大沓錢落嚟，真係好大沓㗎。咁當時候又懵咗下，哇一聲喎，你估下我有冇執？當時候係真係想執嘅，不過又冇咁大貪。嗱，忽然之間有個人衝過去執起嚿錢，嗱，呢一個人可能係佢同黨嚇，走過嚟同我講啦，大家都見到呢一嚿錢，不如我哋5-5分咗佢咯。咁如果你呢個時候一旦上當，一旦想話分咗佢嘅話，佢就會趁機屈你一筆，敲詐你更多啦。咁佢當時候見我冇應承，佢自己就拎住嚿錢走咗啦。不過無論係咪騙子跌嘅錢都好，執嘅數量太大都要小心謹慎處理，或者係交俾警察叔叔處理啊嘛。萬一係老人唔小心跌嘅救命錢呢，如果你將佢據為己有嘅話，咪變成不義之財，有損福報啦，係咪？咁第二樣又唔好執乜嘢啊？一帶出攞啲神佛嘅像亦冇執。嗱，有一啲人可能會出於有神心，請一尊佛像翻屋企供奉嘅，例如話關二哥、財神爺，又或者係觀音菩薩等等，係咪？但係有時候可能會出於某種原因，譬如話整爛咗啦，又或者係搬屋冇辦法再供奉，又或者係唔中意呢一個款式啦咁樣，所以就將佢丟棄喺山上、路邊，又或者係樹林等等嘅地方。咁老一輩人認為，人哋丟棄咗嘅神像係唔應該執嘅。因為呢啲神像被視為係冇用噶啦，已經被玷污咗，失去咗保佑嘅意義。如果你仲將人哋丟棄嘅神像執翻嚟嘅話，唔單止保佑唔到你，仲有可能會招惹一啲唔好嘅事。況且執翻嚟嘅神像來歷背景都不明不白，好唔老禮噶嘛。老一輩話齋，請神容易送神難啊。關於神明嘅嘢都係要謹慎對待好啲，隨便執或者係隨便丟棄都係唔好嘅。再講啦，如果你想要更好嘅生活，唔係靠啲神化嘅嘢噶嘛，而係靠自己用雙手努力打拼出嚟，先至係最實際嘅。咁第三樣又唔好執乜咧？一拜日拜勸個街啦，鬧舊嘢就冇執。
嗱，喺民間，端午節、清明節，仲有鬼節，好多地方都保留咗祭祀祖先、燒金銀衣紙嘅習俗㗎。咁有祭祀就肯定有貢品噶啦。咁通常都係一啲雞啦、燒豬肉啦，仲有糖瓜、餅乾、糕點、水果、酒啊等等嘅嘢，用嚟敬奉祖先，用嚟緬懷先人嘅。咁按照傳統嘅習俗，有一部分係攞翻屋企，但係剩翻啲糕點啊、糖瓜、餅乾仲有水果嘅嘢就留喺原地嘅咯。但係老一輩提醒我哋，呢啲嘢係唔執得嘅。如果執咗敬奉先人嘅嘢，係好不敬，係好唔老禮咁話。咁我相信亦都冇人會執呢啲嘢嘅，係咪？咁第四樣又唔好執乜嘢啊？一帶出落去個鐘啊、個錶啊，就冇執。點解咧？執鐘好聽嘅啦。嗱，呢一個肯定係因為諧音梗啦，因為鐘嘅諧音係終結嘅鐘，送個鐘都唔老禮咯，更何況係執人哋giải出嚟唔要壞咗個鐘，咁壞咗個鐘即係唔行啦，唔行即係意味住不做冤咯。如果執佢翻嚟咪睬大家利是咩？咁最後一樣咧，一帶出攞啲爛蟹、啲珊瑚又冇執。嗱，以前老一輩嘅人，就算係生活再困難、再窮都好，都唔會去執嗰啲人哋擺喺路邊嘅舊鞋，又或者係舊衫褲鞋襪嚟着嘅，因為老一輩人認為人哋擺喺路口嗰啲衫褲鞋襪啊，有可能係嗰啲患重病嘅人，又或者係嗰啲過咗身嘅人嘅衣物嚟嘅，執翻嚟着嘅話係好唔老禮，尤其係鞋啊，喺農村就有個咁嘅講法，寧可是人官，切莫是人鞋。所以老一輩人覺得着人哋giải出嚟唔要嘅舊鞋就會帶嚟一啲唔好嘅嘢咁話。咁撇開迷信角度唔講，嗱，從衛生角度嚟講，自己親人嘅衫褲鞋襪就話冇所謂啫。但係如果係人哋giải出嚟唔要嘅衣物，你又執翻去着嘅話，咁樣就唔係咁好啦。因為邊個着過都唔知，有菌有病毒噶嘛，得不償失啊，係咪？咁呢一個就係老祖宗提醒我哋，出門就算見到呢5樣嘢都唔好執咯。嗱，對於老一輩嘅俗語，我哋都係要取其精華，去其糟粕嘅。不過撇開迷信嘅嘢唔好講先啦，但係唔係屬於我哋自己嘅嘢，最好就唔好亂咁執啦。咁你又認為有冇道理呢？你喺生活上有冇曾經執過啲乜嘢寶貝呢？留言分享下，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